今日又嚟將軍澳夾零食啊，真係有少少黑仔啊！今次大家如果中意飲飲食食去玩嘅，記得訂閱我頻道。而家開始睇啦，335啊！而家入咗啲咩返嚟？哦！啊！我驚一陣都夾唔到。你去翻埋呢邊咯，得陣應該仲有兩包，一包半包。哈哈哈！你嘅一包半包啊！啊！我應該係依邊先啊！呢個咁撳落應該會跌過去。夾嗰包。哦！過嚟啦！哇，好難啊！哎呀，我咪諗太多啦。你諗第二層咯，係咯。第三層叫第二層，第二層。你閃光盒你夾翻應該接嗰度喎。呢個？你可以食埋咩啲啊？啊！踢咗佢。茶葉蛋味。嚇！咁你梗係喺後邊，上叫佢個兜貨。佢太遠啦。嚇！點解細佬你夾親係咁嘅？攞住兩包一齊夾，不知兩包夾唔到喎，有嘢。可能夾得唔夠大。我都唔係啊，頭先幾下夾咗喎。我諗佢會切咗一下啫，你因為剩翻喺度㗎啦，如果你唔多。哦，好勁啊！係咪啊？唔知喎。哦，係咪啲難夾啲㗎？哦。哇！咁你點都跌咗一兩包嘅啩？包直其他喐咗，可能唔出得去。不過唔好理我啦，我而家冚晒㗎啲嘢都。今日全臭啊你，唔知做乜事。哇！我哋今日好似好黑仔啊！咁出埋包熱浪啦！啊！哇！又打翻落去冇啊！但我哋玩咗好多次啊，而家。因為唔記得嗰兩。哇！咁直入呢個係嘛？頭先入唔到爪喎。哇！我哋剩翻180就好快，快樂嘅時光又過得特別快。直夾佢會攞咩？直夾算啦。直夾邊位嗰個攞咩？
睇下有乜反應。哇！跣咗落嗰個位。你話呢個？係啊，你夾呢3盒。哇！哦，搞咗咁耐，仲難啲要。係咪啊？哇！真係呢度咯，差唔多。哦，咩？呢個啊嘛，係咯。哦，4蚊啊，剩翻。呢個位差唔多。係啊，頂爪啊，震下佢有用。哦，好夾啊！哎呀，夾唔夾一陣咧？太高啦，佢睇唔到。係咁噶啦。唔係，即係我咁講咯，好似係呢個位好似。剩翻81蚊就我哋。今日運氣一麻麻地。哦。哦。有冇咁黑啊？我哋哇，超黑啊！今日哇！揾到我哋夾咗幾多好夾到未啊？你睇下，你過去睇下。我哋全部能夠好夾。哎呀！嚇！竟然哇！有3下。啊！哇！點啊？佢夾唔到邊度㗎？你夾後面近嗰啲啦。然後之後咧，我嗰個夾咗2包咯，我推。呢度好夾埋跟住。邊度啊？啊？嗯。你試就呢度2包咯，入個夾咗2包嘅話，中間。呢度。其實我係想夾。你唔出得今日先你冇夾。係咪呢個位咧？哦，45蚊啫。哇！仲有幾多錢啊？25蚊。我哋係咁多嘢咯。定係正呢個位？你覺得邊個位好啊？
真係冇理由一包夾唔到啊，大佬！就好似15蚊。杯麵都係嘅，係啊，我就係諗緊啊，係咪呢個位呢？我猜。應該得到包嘢咯。哦，唔啱10蚊咋？夾呢個夾起咗係咪應該會碌咯？點都話，可能唔會夾入邊啩？點找啊？最過啦已經。用晒啦，你夾啊！用晒錢啦，我哋係咪嗰隻魚仔餅？邊隻？嗰角落頭嗰個係咪最好啊？你覺得咧？你望唔望到啊？我望到盒嘢喺度。係咯，但唔知係咪呢個啊？今日最後夾咗差唔多1個鐘啦，咁成績一般般啦，35件貨，不過就冇我哋上次見到嗰啲糖啊。咁希望大家會鍾意我哋夾公仔零食，記得 like、follow、留個言支持我哋，唔該晒大家。